相信唔少人都曾經玩過搭積木或者係拼圖遊戲，唔知道你對呢種益智遊戲有啲咩睇法呢？有人會覺得佢好簡單，不過係依樣畫葫蘆而已，亦都有人將佢睇作係一項刺激而有趣嘅精神體驗。不過對文物修復工作者嚟講，要將一堆散落咗嘅碎片拼對復原，可以話係世界上最難嘅一項拼圖遊戲。四川省某博物館嘅考古人員就遇到咗一項高難度嘅文物拼圖挑戰，將一堆埋藏千年嘅碎圖片恢復原貌，並揭開佢背後隱藏住嘅秘密。不過呢堆圖片嘅數量足足有3000幾塊，文物修復專家究竟可唔可以令到佢還原歷史嘅本來面目呢？我哋即刻去睇睇。講起呢堆碎圖片，我哋仲要從佢嘅發現經歷開始講起。喺1982年嘅初春，喺四川省成都市一個建築工地上邊，幾台大型施工機械正在繁忙咁工作住。突然間，一部開挖機掘出咗一座洞穴，喺人們都仲嚟唔切反應嘅時候，挖掘機就已經碾咗過去啦。只聽見轟隆一聲巨響，地面上邊鋪住大量嘅碎圖片。在場嘅人不敢怠慢，當即向當地有關政府部門報告咗情況。成都市當地博物館嘅考古人員聞訊之後，火速趕到墓葬嘅現場。根據古墓嘅形制同墓中殘留嘅少件隨葬品判定，呢個係一座東漢時期嘅古墓葬，墓中嘅隨葬品係屬於珍貴文物。不過可惜嘅就係呢啲隨葬嘅陶器大多數都變成咗碎片。經過考古工作者一番嘅仔細清理，出土嘅圖片數量足足有3000幾片。但係當時負責呢批文物嘅博物館尚唔具備大型文物嘅修復能力，就唯有將呢批碎圖片封存保管，等待日後有條件嘅時候再修復。時間好快就過咗將近20年，古墓圖片留低嘅謎團都尚未解開，博物館決定正式啟動呢項文物修復工程。就係咁，一箱箱嘅碎圖片就被搬入咗工作室。經過測量，呢3000幾個圖片最大嘅直徑唔超過巴掌，細嘅就只有手指甲咁大。再加上當地嘅氣候潮濕，呢啲殘片圖質疏鬆、甩粉、斷裂嚴重，修復工作極為之困難。望住擺滿咗成工作台密密麻麻嘅碎圖片，負責修復文物嘅工作人員感到一籌莫展。呢個擱置咗18年嘅文物拼圖難題，會唔會順利破解呢？呢3000幾塊嘅圖片究竟會砌出一樣點樣嘅嘢呢？工作人員十分謹慎，佢哋對每一塊碎片嘅形狀、厚度、質地、披口進行仔細辨別，並且一塊一塊咁做咗分類同編號。對任何一個細節，佢哋都做咗認真嘅記錄，然後再經過清洗、加固、拼對、黏接、補配、紡織同造舊等一系列嘅工序，花咗將近4年嘅時間，工作人員先至完成咗碎圖片嘅修復還原。呢件重新嘅古陶器物為人們帶嚟咗無比嘅興奮，因為佢係一輛中國歷史上前所未見嘅3輪馬車。據考證，佢係東漢末期或者三國初嘅文物。駕車嘅陶馬足有1米幾高，體型彪悍，張嘴露牙，擘大對眼，係咁睇住下邊。佢嘅前左腿直立，右腿抬起，尾巴上翹，一副賣力專注行走嘅樣。唔單止係咁，馬頭同尾都可以自由拆卸。馬背上面仲放住一個半圓形加型器，兩頭已經殘缺。馬後係高約1米嘅3輪車，1米長嘅叉形連接器將3個車輪連喺一齊。喺整個場景中，仲有一尊牽馬陶俑，一尊女僕陶俑企喺車嘅旁邊，一隻陶狗緊隨其後，好顯